我哋嚟做 SPA 啦，所以我哋就嚟呢間響呢個 KLCC 叫做 Urut，OK，我哋試下佢哋個按摩。到咗啦，嗱呢個 Urut，我哋試下睇好唔好啦。而到 Urut 頭一件事，梗係要 fill up 我哋嘅個人資料啦，咁樣會容許我哋個按摩師更清楚我哋嘅身體嘅狀況。仲有今日我選擇咗做一個80分鐘嘅 Urutan Malaysia。仲需要等啲乜嘢啊？快快脆洗翻隻靚腳，準備去做一個靚嘅按摩啦！哇！你睇你個按摩房幾舒適同埋幾舒服啊！仲有準備你需要嘅 amenities， 唔同你講咁多啦，瞓覺咯！ 2 hours later， 開心嘅時刻真係過得快啊！2個鐘就咁完畢啦。做完佢個按摩一定要試佢嘅文東薑茶啊，特別係佢哋嘅 retail 啊，有種種色色類類嘅嘢俾你去買啊。終於都做完咗一個按摩，正啊！呢個 Urut 可以再嚟試啊 ！Yes，Urut 肯定係你第一個選擇。